咁如果你最近睇緊第四代嘅，又覺得佢收樓慢，咁呢個樓盤嘅話，展銳江月灣嘅話，都值得你過嚟睇一下嘅。162方，佢實用率嘅話去到200幾方嘅，而且我哋呢邊今年買就今年交樓嘅。咁小區呢邊嘅話都係實景嘅園林嘅，咁係做咗一個善意園林啦，水景啊同埋啲樹啊各方面嘅話都係做得比較好嘅。每一棟嘅架空層嘅話都有唔同嘅飯會所，而且我哋呢個樓盤嘅位置嘅話屬於食期區，距離我哋中山嘅山姆係1公里，去到我哋嘅中山北站嘅話，開車亦都只需要3分鐘嘅啫，非常之近噶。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入去我哋嘅樣板間感受一下。如果你最近喺度揾緊啲景觀房，而且仲係食期區嘅話，咁呢個小區你一定要過嚟睇下啦。咁呢個小區嘅話，而家賣緊個戶型有89方到162方嘅。咁我哋嚟到個樣板間嘅話係162方，睇下我哋個廳嘅話係有接近80方嘅無柱客廳，係非常之大嘅，賣一套少一套噶啦。呢種大平層嘅話，咁呢邊嘅話就係一個灶台嘅，咁再過嚟嘅話就係我哋嘅廚房位置啦。咁呢個位置嘅話做咗 N 字形嘅。咁呢邊嘅話就可以作為一個西餐咁樣嘅設計。如果你中意樣板間嘅設計嘅話，都可以改造成咁嘅。本身呢度係有間房嘅，咁佢呢邊嘅話就將佢打通咗。咁個廳嘅話係非常之開揚嘅。咁呢邊係南北通透嘅一個陽台。咁北面陽台嘅話，咁就係睇我哋港口呢一邊嘅視野都係冇遮冇擋嘅。而家加推嘅係我哋嘅一棟呢一邊無坯交付嘅。咁你望下廳呢邊可以放個10人台或者係12人台都可以嘅。咁我哋個房間佈局嘅話可以做5房或者係4房。咁我哋上面樓上嘅話會有一個房間嘅，同我哋樓下嗰個房間係一樣，都係做套間都 OK 嘅。咁我哋而家呢邊嘅話樣板間係有經過改造嘅。咁改造咗之後嘅話，呢邊就係做我哋嘅衣帽間同埋洗手間嘅，都係非常之大。睇出去嘅視野景觀都係冇遮冇擋嘅。主人房呢邊嘅話就係放尾8個床，望出去嘅視野景觀嘅話就可以見到我哋食期金英呢一邊嘅半個中山嘅話基本都睇晒㗎，仲可以睇我哋嘅食期河呢邊。咁仲有一個房間嘅，呢邊嘅話就可以作為長輩房或者係兒童呢啲大兒童咁個房都 OK 嘅。咁啦，帶埋套間嘅房間嘅話唔會話好大，都唔會話好細嘅。咁呢邊就可以放個1.5米嘅床嘅話，再擺個櫃，咁都 OK 嘅。咁房呢邊嘅話就已經係睇晒噶啦。唔知道最近大家呢邊有冇喺度揾緊食期區呢邊嘅房呢？咁實用率嘅話，162方嘅話，而家可以去到係200幾方嘅一個實用率嘅，喺唔係第4代都勝似第4代呢一種設計嘅。如果有興趣想要了解呢一個樓盤嘅朋友嘅話，都可以後台 DD 我。